上一年，修例風波爆發，唔少香港年青人成為咗黑暴新力軍。呢個事件暴露出香港教育嘅嚴重弊端。香港年青人缺乏對自己國家、特區以至憲制認識，結果被用心不良嘅攬炒派同亂港分子利用，成為咗佢哋宣揚港獨同反政府嘅工具。特區政府為咗解決呢個教育弊端，嚴懲失德教師，並宣布改革通識科等一系列措施。特區政府宣布改革通識科嘅本意，係為咗將被扭曲甚至被利用嘅通識科進行修正，但係卻被披着教師組織外皮嘅政治組織教協不停進行歪曲污衊，最近甚至頻繁咁跳出嚟進行政治炒作。教協真不愧係一個借住教書育人之名，行政治抽水之實，誤人子弟嘅香港毒瘤。就喺近日，教協就特區政府對通識科改革搞咗一個所謂嘅問卷調查，聲稱有90%嘅通識科老師認為通識科改動係政治打壓。不單止如此，教協副會長葉建源仲污衊特區政府嘅做法係謀殺通識科。教協認為咁嘅做法呢係形同係謀殺通識科。而且為咗突出呢個調查嘅權威性，特登強調參與呢份問卷調查嘅通識科教師佔比相當高，總共收到502個有效嘅回覆。咁而502個有效嘅回覆呢，只根據教育局嘅講法呢，有2000幾位嘅通識科老師呢，咁個比例呢都算係相當之高。只不過仔細睇睇呢份問卷嘅調查結果，便可以發現呢啲只不過又係教協嘅一次政治炒作。葉建源稱訪問咗500幾個通識科老師，大約佔香港通識科教師嘅2成。但問題係，香港咁多通識科老師，佢偏偏只揾咗500個嚟做調查。咩所謂嘅90%教師表明反對嘅調查結果，真嘅可以代表全體通識科老師嗎？再加上你哋以教協呢個有強烈政治性嘅教師團體去做一個關於通識科嘅問卷調查，呢個調查結果有乜理由唔令人懷疑啊？若特區政府真係要謀殺通識科，咁又何必維持通識科必修必考呢？又何必大費周折喺這一科入面添加重要內容？而且葉建源呢個前攬炒派議員同佢所在嘅教協喺之前失德教師嘅事件上，一味包庇同洗白黃獨教師，顛倒是非，根本冇將香港年青人嘅教育擺喺第一位，咁樣罔顧年青人嘅教育，政治優先嘅人同組織，而家打住教師與學生嘅名號，對特區政府嘅通識科改革措施評頭論足，亦都只不過係凸顯佢哋跳梁小丑嘅蠢派罷了。教協一直污衊特區政府政治凌駕專業，但睇下佢哋嘅所作所為，何其諷刺！每逢特區政府嘅政策同教育有稍微關係，教協就會跳出嚟，唔理是非對錯，盲反政府，搞政治操作，誤導唔少年青人同家長，敗壞香港教育界嘅風氣。如果教協仍然自認係香港嘅教育組織，請不要再政治凌駕專業，不要再誤人子弟，耽誤香港年青人嘅前途。